今日嚟到中環，試下呢間 Set Lunch，咁我入去試一試先。咁呢個好 creamy 嘅湯啦，就唔知試一試先，應該係忌廉湯嚟。咁就有翻啲簡單鹽啊，同埋啲胡椒啦，咁啊配料。咁有3個呢個冷嘅，咁啊好熱，啱啱整嘅。咁有個 chicken 奶油雞啊呢個嘢，咁啊係 set B 嗰個嚟嘅，貴少少嘅。咁啊睇下好 creamy。雞咧都多嘅，不過唔係好大嚿啦。咁我再試下個味先嚇。冇揀辣度喎。之前食開嗰個朗盤嗰間咧就有得揀辣度，呢個就冇嘅。酸酸地，奶油因為加咗呢個嘅乳酪，下次試下唔加佢個乳酪先好。個雞咧都相當 juicy， 唔會話太柴。咁我值得推介呢間。咁最尾咧，佢仲有杯咖啡嘅，咖啡就淡少少啦，冇乜味。呢個就係 Set A 嘅咖喱啦，咁就少咗啲奶油，但係佢都係橙色嘅，咁個雞咧都好多嚿。好，試一試先。咁有2個薯仔啦，今次都係愛咗冷嘅。好，開餐。咁 A 餐個雞咧，佢就比較柴少少。之前 Set B 嗰個咧，佢就會燒過先嘅。呢個就應該係可能係烚，擺埋一齊煮啦，就唔係烚嘅。呢個 Mango Nasi